你以前好老閪㗎，我嘅老閪係同黑粉嗌交，鹹檸檸檬茶。我嘅老閪只會對住黑粉，你屌我就屌返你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係好心可以同我講嘢，我都可以蝦巴狗咁同你講嘢。你係咩人，我就用咩方式去對付你，就係咁簡單。有機會你見下我真人，你會感覺唔一樣，因為直播同埋真人係唔同感覺嘅。我線下係唔講粗口乜滯嘅，而且我會好客氣。如果人哋入嚟鏟你，你會點鏟？你會唔會鏟返佢？你答我。你答我啊！我對住你啲人，我使乜俾面你啫？好老實講，你埋馬就有我啦。你埋馬動起你隻死人角啦！你又俾我埋個心咩？你冇。你一埋馬你鏟我，你要我好好態度對你 ？No， 你死柒開啦！你是誰啊？但係如果你好聲好氣同我講嘢，我必定會比你更好聲好氣，就係咁簡單。你點對我，我就點對你。呢個就係做人最基本嘅。我覺得是這樣子嚇。你見到我鬧人係因為我同啲人嗌交，我唔係嘈交啊！時候片每日又話又嘈交，我係同一個講道理，唔係嘈交。我講嘢大聲唔代表我冇禮貌。OK， 講完。如果你不喜歡我，麻煩你取關我，快脆實啲。冇係埋馬一入嚟，我係又嘈交，唔該你聽清楚，聽耐啲直播，你再去屌我好唔好，大佬？我係同你講道理，但我講嘢大聲，我只係講嘢大聲，但同時我都可以好溫柔。係啊，多謝你，我可以好溫柔，我可以好大聲，主要我係想睇下你點對我，就係咁簡單。做人相互嘅，將心比心，唔啱你可以唔睇，唔啱你可以唔撩，啱我哋可以一齊玩，冇所謂，做人係咁噶啦。